哥幾多歲啊？我70幾啦，攞咗3個金。我50幾歲嗰陣時退休係97年，退咗休我話周圍去咯，輕鬆咯，無憂愁咯，中意做乜就做乜。儲多啲錢啦，夠使先啦，起碼要應用得用咯。除咗捱大啲仔女，退咗休咧，生活係自己嘅。咁我要揾翻我自己中意嘅嘢。你可以認住黑色衫呢個哥哥去揾佢，咁佢就會大嗌唔穿嘅人，咁佢哋就會喺嗰度嚟等你㗎啦。係啦，唔好諗自己。代入咗個角色之後咧，就睇下自己嘅個人目標啦，係啦。你兩個咧就一定要買你哋主要嘅藥物啦，係啦。即係驚第日年紀大啲，自己唔係好妥嘅時候，居家安老，問佢哋咯。咁啊，到時都唔到我話事，都係佢哋去決定㗎啦。去邊度留喺屋企，或者出去乜嘢？要睇居住環境啦。如果居住環境許可嘅，梗係留家喺屋企照顧啦。如果係屋企人多同埋個地方窄嘅咧，又請唔到工人姐姐嘅咧，咁啊安老院都係一個方法嚟嘅。如果中風，你個嘴都歪埋，都講嘢都你都講唔清，咁你點去同佢講咧？佢都未必適應到聽你講乜嘢先。好似我跌親咁啦，前年個膝頭哥裂開咗，呢度又裂開咗，入醫院有2個幾月，嗰陣時真係好驚，好驚好唔翻。咁啱啱就係綁咗呢隻手啦，同埋跟住隻右腳啦。因此會好重啦，咁就好似有啲嘢拖住你咁樣嘅感覺。其實係有少少攰嘅，即係我真係明白到啊，點解有時見到啲老人家咧都唔會行得遠啊？即係有時你會覺得，你可能即係有得坐下咪會好啲咯，但係其實唔係咯，係佢哋嗰種身體嘅感覺，你真係冇辦法感受咯。咁但係就佢哋選擇咗呢個屋企照顧我啦，咁有爸爸同埋爺爺嘅角色去輪流嘅。咁佢哋都好細心咁樣就話：你要做多啲運動㗎，我同你做啦。所以我會覺得係好 heartwarming 咯，亦都唔掂嘅時候咧，多啲人去探自己會係好開心。即係養大啲仔女咧，唔係望佢回報嘅，只要佢哋個個身體健康咧，我自己諗住夠就得。3寶啊嘛，我哋成日都聽嘅。預設醫療指示啊嘛，係咪啊？應該要佢簽署好一份咯。咁你有咩事，醫生就可以幫你急救嗰啲嘢。我已經同個仔講咗㗎。真係除咗探爺爺嫲嫲之外咧，就真係冇乜點好多嘅機會去同班長者一齊玩啦。佢哋講嘢係好輕鬆，其實老人家多數都係比較放得開嘅人啦。你會喺嗰度體驗到啲長者其實佢嘅 priority choice 要嘅係旅行，即係全部都係咁去旅行先啦，旅行先。我覺得最重要係玩咯，咁即係都到長者啦，咁梗係自己開心最重要咯。我覺得長者係咯。年輕人咧就我覺得可以由呢個活動咧了解翻其實佢哋嘅 first top 3 priority 係乜嘢。我就覺得長者佢哋最需要嘅就應該係屋企人嘅關心啦。依家大部分因為騙案嘅 case 都上升咗，變到有騙徒嘅手法就層出不窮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長者都好需要去清晰好去諗，話要唔要投資呢樣嘢。咁可能佢哋遇到一啲可能一啲突發情況啊，可能都需要家人嘅關心啊，點樣去提高佢哋嘅對詐騙嘅警覺性。我見到有啲婆婆都好醒啦，我都唔想佢俾人呃咁樣咯。啲長者都會好照顧大家啦，同埋真係嗌我哋每一個身份嘅嗰個名，跟住嗰一刻嘅感覺就好似大家真係個 family 嘅感覺。